歡迎嚟到橋文化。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 statement 咁一個好常用嘅 1-O-Trump 應叫嘅叫品。咁市面上就有好多款唔同嘅 statement， 好多口味嘅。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可以做到揾4/4高花配合。當我哋有應叫人嘅腰局排力或以上嘅時候，同埋兼夾咧有一款叫做垃圾 statement 都係喺呢一個設計裏邊。咁今日就為大家介紹呢一個。咁先講一講而家嗰個狀態係乜嘢先。partner 開叫咗 1-O-Trump。咁我哋應叫人呢邊咧，手裏邊有4張高花。咁第一個情況咧就係4張高花得嚟咧，手裏邊嘅點力咧係有邀請或以上嘅排力嘅。咁我哋今日就聚焦講邀請同埋進局，因為呢個要進冠咧就有以後嘅流程咧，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咁我先將大家都共通嘅擺喺呢一個短片嗰度，即係大部分人都共通啦，應該咁講。咁首先咧，我哋係呢一個設計咧，係應叫人要求係有4張高花嘅，有部分嘅 statement 嘅條友咧，佢哋係 statement 嘅應叫人嗰邊咧係唔保證有4張高花。咁但係我哋今日嗰個設計咧係有保證4張高花。咁咧就所以係得2個情況嘅啫。其實2個情況都保證4張高花。不過有一個情況咧就係排力係有邀請或以上。另一種情況咧就係排力係差於邀請嘅，即係甚至乎叫弱牌啦咁樣。咁我係垃圾 statement 嘅安排，咁我用後再講。我哋先聚焦講4張高花又有邀請排力或以上。咁個設計咧就好簡單嘅。basic 呢度咧 statement 嘅形成咧就係 1-O-Trump 開叫啦，然後 two club 咁樣，呢個就係 statement 啦。咁我哋今日個設計咧就係開叫人咧，第2聲咧就有以下嘅回答。如果葵扇又冇4張，紅心又冇4張咧，咁就叫 two diamond 啦。如果兩個都有4張，或者紅心有4張啦，係應該咁講。紅心有4張咧就叫 two heart 啦。咁佢可能都仲有葵扇4張嘅，即係可能兩樣都有嘅。咁如果紅心冇4張，而葵扇有4張咧，咁就叫 two spade 啦。呢個係開叫人嘅回答。第2聲叫運。咁應叫人呢邊咧，聽到開叫人呢邊咧答咗一邊答案之後咧，佢又係睇下有冇配合到啦，有冇 fit 啦。咁如果開叫人都話4張高花兩邊都冇，咁自然係冇配合啦。咁我哋叫 no trump 啦。如果開叫人嗰邊係叫紅心嘅咧，咁而呢邊應叫人係有紅心，咁就好自然地加叫紅心啦。如果冇咧，我哋又叫 no trump 啦。咁其實咧就係暗示我哋因為應承諾咗有呢個4張高花噶嘛，咁開叫人話黑，我哋又唔係黑喎，咁即係 spade 咯，即係我哋嘅手牌係葵扇啦。咁呢個第3個情況咧就係開叫人冇4張黑，有4張 spade 喎。咁應叫人呢邊咧又係好簡單啦。如果佢 spade 係配合到，咁就 fit 到，咁加叫呢個 spade 啦。唔得咧就叫 no trump 啦。咁呢個情況咧就黑 fit 都唔會有噶啦，因為開叫人嗰邊係冇4張黑嘅。OK，
咁而家咧呢度又有個列表喎，咁啊列出咗其實呢個設計不外乎都係嗰幾種流程嘅啫。呢度總共應該有6種流程嘅。咁呢度列出咗應叫人呢邊有4張紅心嘅時候係點樣？4張葵扇同埋兩樣都有。咁啊開叫人咧就有4張葵扇、4張紅心，兩樣都有，或者兩樣都冇。咁都係所有情況都喺晒度嘅。咁我哋先逐格都睇下啦。咁首先咧就係應叫人係4張紅心，而開叫人係4張葵扇，而冇4張紅心嘅。咁我哋呢個時候攤大手板就睇到兩手牌咧，就知道係 no fit 啦。咁個流程係點樣咧？就係以下咁樣啦。呢度 no fit A 咁樣係嘛？咁咧就 one no trump two club 咁啊，形成咗 statement。咁開叫人嗰邊咧就叫 two spade。two spade 我哋頭先咧個設計就係冇4張紅心，有4張葵扇。咁應叫人呢邊咧，因為佢係持住4張紅心嘅，咁咧葵扇對唔上啦，咁佢就叫3個 no trump。咁我哋假設個手牌有進局牌力，咁啊3個 no trump。如果係邀請牌力就2個 no trump。咁簡短啲，我以呢個進局牌力為做例子，咁樣好。咁下一格應叫人係4張葵扇，開叫人有4張葵扇，咁fit 咗啦。咁 fit 嗰個流程又會係點咧？就係咁啦。one no trump two cup 又係 statement 形成啦，跟住 two spade 就係開叫人話我有4張 spade， 咁又係啦，應叫人咦 fit 咗喎咁樣，咁又係以進局牌力嚟做位置咧，咁就4個 spade 啦。揾到4嘅 spade fit， 唔錯啦。咁當然，如果應叫人唔止係4張 spade，連4張黑都有，咁都其實唔需要提黑啦，因為 spade fit 咗咪得咯。咁所以都係會嚟到呢度嘅。咁所以呢個情況咧都係 spade fit A 個情況，係啦。咁下一格咁睇，如果應叫人係4張黑，開叫人有4張黑，咁又係fit 到啦。咁呢個就係黑 fit 嘅情況啦。咁我哋個設計咧就係 one no trump 2個 cup，statement 形成，然後開叫人 two 黑，應叫人就4黑啦。好，咁呢個黑 fit 就只有得一個流程嘅啫。咁下一格咧就係應叫人4張葵扇，開叫人係4張黑，咁又唔 fit 咯喎。咁呢個咧就係 no fit B 喎。咁呢個 no fit B 咧就會嚟到呢度 statement 形成，開叫人叫黑，應叫人話黑搞唔掂，同埋3 no。好，咁呢個咧就係同頭先 spade fit 呢個兩樣都得就好類似啦。當應叫人係兩邊都有，然後開叫人講咗黑有，咁自自然然就會係黑 fit 啦，就好似呢個咁樣。好，咁呢一格咧，由於我哋個設計咧，當呢個開叫人係兩款都有嘅時候，係搭咗黑先嘅。咁所以咧，如果兩款都有，而應叫人係4張黑嘅咧，咁就又係黑 fit 咗啦，咁冇問題咯喎，又係嚟到呢度。咁如果開叫人係兩邊都有，而應叫人只有 spade 冇黑嘅，就會嚟咗 spade fit B 啦。咁個流程係點咧？就係 statement 形成啦，開叫人話有4張黑，跟住應叫人話3個 no trump，
咁呢一刻咧，開叫人知道應叫人承諾嗰個4張高花係 spade 唔係 heart 啦，因為佢話 heart 搞唔掂啊嘛，咁一定係 spade 啦。咁所以當佢有自己手持4張 spade 嘅時候咧，就會將個3個 notion 改回4個 spade 啦。我哋都係始終中意打4-4嘅高花好過打3個 notion 嘅，一般嚟計。好，咁當兩邊兩樣都有咧，咁就由於我哋個設計係搭咗黑先，所以都係會去咗黑嗰度啦，就係呢度。咁最後呢度呢一行咧就好簡單啦，因為開叫人話冇4張高花，所以全部都係 no fit。咁佢就會答 two diamond， 好似呢度 no fit C 咁樣，係咪？咁然後既然冇 fit 啦，咁自動就打3個 notion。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介紹呢個最主要嘅手段，我嚟揾4-4 major fit。當我哋有邀請牌0或以上。咁呢個係一般正常嘅流程。咁由於我哋有咗呢一個回答嘅設計咧，就多咗一個手段，就可以做垃圾 statement 嘅 garbage statement。咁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上一集講 Jacobi to neutron Jacobi transfer 嘅朋友咧，就會知道有一個 one neutron 可能唔係咁好打嘅情況。咁係點咧？當開叫人15至17點，而應叫人手牌咧，覺得打 one neutron 係會有麻煩嘅，可能係自己直頭係0點咁樣。咁又係啦，如果就算遇着 one neutron 嗰位係高下17點，咁應叫人如果手牌係0點，咁純粹靠呢個17點嚟攞7燈牌咧，都一定係搞唔掂㗎啦，而且仲比較難睇添啊，死得嚇！咁有啲乜嘢可以做咧？如果我哋應叫人呢邊揸係有啲牌型嘅喎，可能令到手牌有少少價值，好過1點都冇啦。咁佢牌型係點咧？就係如果佢係應叫人呢邊係揸4441牌型，或者4450牌型，咁呢個1同0都係 club 嚟嘅 ，OK？ 咁4441即係葵扇紅心街磚都係4張，咁1張 club。呢個4450咧就係葵扇紅心4張，街磚5張 club 就0張。咁呢一個咁特別嘅牌型咧，就可以企圖救one neutron，咁唔使捱呢個15至17點，然後敵人好多點嘅 one neutron 啦。咁呢個係假設敵人冇 double 啦嚇，因為如果敵人 double 咧，我哋仲有一個 one neutron 嘅 SOS， 即係求救嘅流程嘅。假設敵人冇 double 咧，我哋都可以做呢個垃圾 statement。咁垃圾 statement 嘅最重要嘅原因係乜嘢咧？由於我哋有個 club 單張或者缺門，咁如果我哋唔係打 neutron， 而係打葵扇紅心或者街磚，是但一個花式都有少少嘅象吃價值嘅，即係手牌咧都唔會完全冇價值，純粹靠大牌咁樣嚟攞燈，咁係會有通常有可能2噸象吃咁啦，係嘛？因為假設呢個開叫人嗰邊可能3-4隻梅花咁樣，佢就算有1-2隻大牌，都啲細牌都可以攞嚟象吃啦。咁所以咧就變成令應叫人呢邊嗰手牌都有大概2噸嘅價值。咁又係嗰個 one neutron 死得難睇啲，還是係喺呢個2階嘅花式嘅合約嗰度死得難睇啲？咁通常嘅取捨咧，都係要靠呢個應叫人嘅判斷嘅。咁幾時 pass 呢個 one neutron 即係當揸呢啲爛牌嘅時候，咁幾時使出呢招垃圾 statement 咧，都係由應叫人決定。佢揸呢個牌型都未必需要叫嘅，佢覺得
one note trump 可能都 OK 嘅，又或者佢要等到敵人真係懲罰我哋先至走都唔出奇。咁所以咧就垃圾 statement 咧就係咁嘅設計。咁你會留意到咧，如果開叫人嗰邊係答 two diamond， 好似呢個流程咧，然後應叫人呢邊 pass 咧，係有機會開叫人嗰邊係冇階磚配合嘅，係啦，可能開叫人嗰邊係3334牌型即係佢而家呢個 two diamond 唔係真係有 diamond 嘅 suit 㗎嘛，佢可能係3張葵扇、3張紅心、3張 diamond、4張 club 咁樣3334，咁咧都係會去咗 two diamond 嗰度，咁所以 garbage statement 係有個風險嘅。當呢啲情況遇唔到呢個高花44配合嗰一刻咧，就要冇打 two diamond， 而其實係冇配合嘅。咁所以係要由應叫人決定究竟冒呢個 one note trump 捱打嘅風險啊，還是係冒呢個有機會偶然中去咗 two diamond 而冇 fit 嘅風險3334或者3325都係 one note trump 容許裏邊嘅範圍3325就仲再慘啲得6張 diamond 嘅啫我哋。好，咁講完呢度咧，就順帶一提咧，我哋 statement 咧就仲可以喺 two note trump 開叫，又或者 two 級 repeat 咗 two note trump， 即係強嘅，再強少少嘅 two note trump 嗰度都可以用 statement 嘅。係，咁其實咧就嗰個流程咧，亦都係有唔同類型嘅 statement 嘅選擇嘅，就未必係呢款。咁但係呢一款咧，亦都可以係套用喺兩個 note trump 或者再強啲嘅22至24嗰個 note trump 嗰度。咁今日咧就介紹呢個簡單嘅版本嘅 statement。咁大家留意咧，我係冇交代到 slam 係點樣叫，又或者試完呢個高花唔配合嘅時候，有另外一個低花想試 slam 想試換係點樣叫即係譬如4張葵扇、5張梅花咁樣。咁我哋都係會嚟咗呢個 statement 先，因為有4張葵扇嘛。咁但係又有5張梅花咁樣，咁可能葵扇唔得，梅花得咧咁樣。咁嗰啲流程咧係比較複雜嘅，有唔同牌友咧係有唔同嘅設計，就唔算太過有呢個共識係應該點樣叫。所以咧我就唔喺呢個entry level 呢個即係初階嘅短片嗰度講。咁還有今一集冇講嘅咧，就係如果有4張紅心，有5張葵扇咁我哋5、4高花或者調轉4、5高花，咁嗰啲係點樣叫咧？咁亦都係呢一個 video 嗰度係冇交代嘅因為就算我哋4張嗰個高花配合到，就揾唔到44 fit。咁如果另外一個高花係有5張嘅咧，咁開叫人one note trump嗰邊可能有3張㗎嘛，咁可能53 fit 嘅喎咁樣。咁如果連嗰個都唔想錯過咧，我哋會有另外一啲手段嘅。係，咁暫時咧最基本嘅4高花配合當有邀請牌力以上咁我哋就會嚟咗呢度呢幾個流程。大家留意咧，永遠應叫人都會叫第2聲嘅，係啦，一唔係 two note trump， 一唔係就 three note trump 甚至乎配合咗就加叫咁樣。咁所以咧，呢啲加叫應叫人叫第2聲咧，就係會有呢個邀請或以上嘅牌力。
當應叫人唔要第二聲咧，就係垃圾 statement，就係 pass 啦，就係咁樣。今日就講住咁多先，下次再見啦，拜拜。